嗱，好多女性咧喺50歲之後咧就會開始食鈣嘅營養補充劑啦。咁佢哋咧甚至乎係去補鈣啦，去飲骨湯啦，甚至乎食維他命 D 或者日日去散步啦，甚至乎可能聽其他人講去食埋其他營養補充劑先。就係最慘啊！就係佢哋嘅當佢哋睇佢哋嘅骨密度嗰個報告咧，係反而低咗啦。咁佢話點解我做咁多嘢仍然低咗咧？呢個係我哋最常咧見嘅，係咪？咁嗱，阿 Clement， 你喺你嘅診所經常見類似呢啲嘅女性嘅病人啦，係咪？你通常係點解咧？點解佢哋做呢啲嘢仍然都冇效果咧？我係個脊醫啦，成日都見到呢啲問題嘅。我自細都好有興趣對老人家啲問題啦。好多人都係注重鈣或者鈣片啊，食鈣片，因為骨骼健康唔單止係鈣咁簡單嘅，係包括埋我哋個肌肉啊，包括我哋嘅平衡啊，包括我哋嘅姿勢，好多啲等等呢樣嘢都係好緊要嘅。譬如我哋嘅身體係一間屋嚟嘅，間屋咧唔單止係啲磚頭，啲磚頭咧係由啲沙做成㗎啦。我哋啲鈣咧就係嗰啲沙嚟嘅。不過我哋嘅成間屋個結構咧唔單止係個磚㗎嘛，係磚同磚嗰啲 mortar 啊，即係黐埋嗰啲磚嗰啲嘢啦，同埋啲牆啊、啲鐵啊、啲鐵擺邊度啊，全部都有緊要嘅。所以同我哋嘅身體一樣嘅啫。鈣咧係一個好細部分，對我哋個骨骼健康。所以我哋要注意咧，就唔係單止注意鈣呢樣嘢，係注意埋其他啲嘢。點樣令到我哋嘅骨強啲啦？點樣令到我哋冇咁容易跌？我哋點解要注重我哋嘅骨質咧，或者骨質密度咧？因為我哋想預防骨折。預防骨折咧係最主要嘅目的，同我哋膽固醇一樣。係啊，同一個道理嘅，基本上。同一個道理嘅啫。我哋好多時成日好注重膽固醇，不過咧就忽略咗我哋要真係點樣預防。中風啊，或者心臟病啊呢啲，有好多第啲嘢係可以幫助你係可以減低你個機會有膽固醇啊，或減低你機會有中風嘅機會，同你骨折一樣嘅啫。我哋有好多第二啲嘢可以幫助你點樣去減低呢個風險。譬如要做多啲平衡運動啊，你個屋企環境安唔安全啊？你個睡眠質素啊都好緊要啦，我哋都知道，都影響我哋嘅身體啊，我哋個呼吸個系統啊好唔好啊，同埋點樣呼吸方法啊，都會影響到我哋個全個身體，影響埋我哋吸收能力添嘅，所以影響埋我哋點樣吸收，譬如食咗鈣真係吸唔吸收到啊嗰啲都係。都好緊要嘅。係，咁你講鈣吸收咧，即係作為一個有20年嘅臨床經驗喺營養師嗰個方面啦，我就覺得好多時咧，好多人就覺得人嘅心理上就話骨咧就補鈣。但係我成日同我啲client 講咧，話你補鈣唔代表你吸收鈣，我哋食嘅嘢唔代表我哋吸收，就好似女性好中意搽護膚品，你搽上去唔代表你個面去吸收嘅，係咪？咁所以咧，我哋身體都一樣。有兩方面睇，第一個方面咧就係我哋嘅骨嚟講，譬如我哋講鈣啦，我哋食完咗之後，我哋吸唔吸收咧？原來吸收咧係需要最少有2個其他營養素輔助嘅。第一咧就係維他命 D， 第二咧就係維他命 K2啦。但係咧 D 咧，大家都知道 D 同即係維他命 D 同鈣，個個都知道好多時係擺埋一齊嘅。但係好少人會留意 K2嘅。但係 K2咧嘅角色咧，同 D 同樣咁重要。咁我好多時會點樣去形容佢咧？嗱，譬如我哋去 call 的士啦，我哋 call 的士嗰陣時，嗱，你當鈣就係乘客，咁的士司機啊。咁樣的士，咁你有個的士先可以車你去目的地噶嘛？但你去目的地嗰時，你要有個司機即刻車你去目的地噶嘛？咁如果你淨係食鈣，意思你係乘客，你坐喺度唔會去任何地方噶嘛？你要去個目的地，譬如我目的地係骨嘅，咁我需要有架車啦，我就需要有司機啦。嗰架車咧就係維他命 D 啦，嗰個司機就係 K2啦。咁你諗下，冇車冇司機。有乘客係冇用嘅，所以點解當你唔識嗰陣時，淨係食鈣，你會出現就係有機會
增加腎石啦，或者甚至乎好多人唔知道就係鈣啦，會令到我哋嘅心血管係鈣化啦，心血管鈣化啦係增加心血管疾病。就好似你頭先講啦，我哋係補骨係因為最主要係想減低骨折呢樣嘢，但係骨折唔係淨係鈣，骨折係骨骼健康加埋其他方面嘅平衡力。好多人對平衡力咧，即係頭先你講，好多人對平衡力冇乜睇嘅，佢哋冇乜留意啊。即係啦，我哋最多會話啊，我哋要做帶氧運動對心臟好，或者做舉重運動，但係我哋從來都唔覺得呢個平衡嘅運動係咁重要嘅。平衡運動係依然，我覺得最重要添，因為好多時到某個年紀咧，就係最驚係跌。係，因為驚跌嘅原因咧，就好多人都做驚喐動咧，就變咗一個反效果啦，變咗。所以係要練平衡力，最係好緊要。同埋點樣練咧，好多人都唔知道，所以係要問我哋啲專科先至去理解到。理解到呢樣嘢，所以食嘢都一樣㗎。即係譬如好多人話，好多時候我就算喺電台，到而家喺電台做節目，佢哋嘅嘉賓超過18年，都仍然有好多人問我，蘇珊啊，有冇咩食物係補鈣嘅？咁我當佢問呢個問題嗰陣時，或者有咩鈣嘅營養補充劑你去建議嗰陣時，我就知道佢哋想問我乜嘢，佢想補骨嘅。但係我好多時話，你就係鈣，但係你冇加其他嘢嘅話，首先嚟講係冇效，你根本唔吸收。第二嚟講咧，我哋嘅骨骼嗰度咧，除咗鈣咧，我都話維他命 D3K2事實有鎂啦，我哋又要諗下一個骨入邊有肌肉啦，肌肉意思我哋要蛋白啦，係咪？即係唔係我骨唔係有肌肉，骨係需要有蛋白啦。意思骨膠原蛋白亦都同樣重要嗰陣時啦。所以我哋喺飲食嗰陣時啦，唔係淨係要補鈣，我哋要補埋足夠嘅蛋白質。我哋同一時間又減低炎症喎，因為炎症啊係會削弱我哋嘅骨架嘅喎。咁呢方面你去補，嗰方面你削弱嘅話，就好似一個筲箕有窿嘅，你不斷倒水，啲水不斷流出嚟咧，你係唔會即係承載啲水嘅。呢個就係好多人啦，就係食鈣嘅補充劑，但係仍然去 check 佢哋報告咧，係發覺係冇幫助，反而見到佢哋嘅呢個骨骼呢個密度咧係越嚟越減低嘅。所以咧，我哋好想咧就同大家講，唔好再行太多冤枉路，唔好再淨係食鈣啦，以為去保護骨。咁如果你呢一刻嘅你係想咁聽完咗之後，我有冇咩方法咧？咁我哋咧係預備咗一份禮物俾你，就係一個 free guide，一個免費嘅指南。你只要喺下邊呢個呢個 description 嗰度咧，你就去咧，就係去 click 入邊啦，你就攞到我哋一個免費指南。呢個指南啊，係俾你一個5個即係步驟，點樣去護骨啦，去強健我哋嘅骨骼，同埋咧減低呢個骨折嘅機會。咁如果想要我哋呢個免費嘅指南，就入去嗰個 description 嗰度 click 一 click，擺你個 email address，咁我哋就會送俾你啦。咁關於我哋點解咁樣傾偈咧，係因為我哋兩個咧係設計咗一個 program 叫做Bones Program 嘅，而嗰個 Bones Program 如果你想了解多啲咧，入邊個 program 點樣去設計啊？點解我哋會將佢咁樣去形成咁樣？因為我哋咧係發現喺市面上係冇一個係俾預防骨質疏鬆症一個完整嘅 program。我發覺全部都係啲一係就運動，一係就食嘢，就冇食嘢運動加埋平衡力，即係各種嘅嘢。咁我哋話係冇嘅，咁不如我哋合作就設計咗一個完整嘅一個好即係一步一步教你點樣用一個有效有呢個叫做科學嘅根據，要可以幫我哋除咗去護骨之外，我哋更重要係要減低骨折啦。咁樣想了解多啲嘅話，亦都可以喺 description 嗰度啊 click 去寫住 Bones， 你就會了解多啲啦。咁如果有多啲關於係骨質疏鬆症啊，想我哋解答嘅話啦，記得喺下邊亦都 comment 俾我哋知道，我哋咧就下次拍多啲影片去答你啲問題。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Hello 大家，溫馨提示，呢個影片咧只係一個健康嘅教育影片，同埋一般嘅資訊嘅用途，絕對咧係唔代替你嘅家庭醫生嘅意見。喺任何健康嘅問題，應該同翻你家庭醫生去傾下。我哋下次再見，拜拜。